東海壽比南山，乖乖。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，開心啊！開心開心開心！啊，飲杯添啊！揸住杯紅酒啊，希咁早。係啊，早啦，我哋夜晚啫。啊，係喎，夜晚喎。咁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完啦，食完 pizza。食 pizza 添嘛？啲咪整咗啲 pizza 嚟食啊！哦。開心啊！阿姨姑媽飲酒。係啊。你哋家幾咁茶？阿 Michael 8點半鐘嚟車我哋去阿姨嗰間桃園啊。8點半啊！我幫8點半。啊，桃園車我哋去桃園，阿姨想攞定位，就係啦。因為阿伯伯今日有啲事要出街，就遲啲去，係咯。你一陣間伯伯又去飲茶。係啊，佢有啲事喎，要出得出去，咁我哋去先，我哋去先咯。你哋去先，一齊飲杯早茶咁好啊！9點半就見到啦，係咪啊？見到，係啊。飲茶。桃園飲茶。桃園啦。桃園同邊個飲茶？阿姨長阿姨啦。姨長阿姨揾位。係啊。咁你而家今朝好早起身，7點半起身，食咗早餐未啊？嚇！食咗飲鮮奶。唔係煮麥皮啊？係。都係食麥皮。係。你剪咗髮喎，好短喎，剪咗。係咪啊？係啊，下邊喎。唔係啊，黑色嘅着上一執嘅點解？靚唔靚啊？好開心啊！你今日幾多歲啊？你知唔知啊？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84啊嘛。一個3一個4。一個3一個4都唔啱嘅。咁你話？我話85啦，過埋生日啊。我85㗎啦。係啊。係啊，過咗生日就85㗎啦。係咪即係虛齡大1歲嗰啲啊？嚇，虛齡大1歲嗰啲啊？頭尾大計。係咯，即係加多1年嗰啲咯。唔係加多啊，呢啲頭尾計埋嘅緊要。點解你啲頭髮咁亂嘅？阿希啲頭髮咁亂嘅？你洗頭啊？你洗頭嚟？哦，你放幾多日假？你放幾多日假？我冇放假。啊，冇放假你又喺屋企嘅？星期5晚啊嘛。哦，今日星期5晚，係喎。阿二姑媽，係咪你車阿二姑媽去機場啊？我瞓醒覺，聽日就走㗎啦。係咯，係咪啊？阿希車你去機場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車阿二姑媽去機場。你車係啊，8點8啊？醒覺，咪聽日瞓醒覺咧，就同埋阿老三一齊飲茶。